26年5月30號夜晚8點2，本來諗住試另外一間炮台山附近嘅兩三餸飯，就8點2餸變3餸都係32，不過嗰邊剩翻啲餸就麻麻地，咁所以我都係過翻嚟北角道呢邊，呢度春秧街啦，都係食翻呢個豐盛靚餸。而家2餸變3餸32，去7點開始。咁我揀咗粟米肉片，呢個西蘭花蝦同埋呢個西檸雞。2字鼻盒，你有幾多餸？啲餸喺多到個蓋係要噏落去先至可以閂埋。個色好靚，綠色。嗱，西蘭花蝦啦，西檸雞啦，同埋仲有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咗係咩。哦，粟米斑塊，唔係斑塊係肉片。嗱，我試咗個西蘭花蝦啦，佢個芡汁係有味嗰啲芡汁咧，係好食嘅，啲蝦都爽彈嘅，佢啲菜都唔係腍嘅，係爽嘅 ，OK 嘅，好食。個水準有仲即係仲好過，因為我有一次喺油麻地嗰間拳發食過呢個西蘭花蝦咧，都實準過嘅，個芡汁係冇味嘅。咁呢一個芡汁係仲贏咗拳發，即係我講緊呢個餸嘅。咁個西檸雞都正嘅，但係就因為我諗佢應該都差唔多收鋪，就要可能都擺咗好耐，所以唔熱嘅。咁我遲啲我會食一半，跟住晏啲再隔幾個鐘之後再整翻熱嚟食。但係就咁食都好食嘅。咁個粟米肉片咧都係好好食喎，3個餸都 OK 喎，真係冇得輸。佢啲汁咧就不晒呢邊，因為粟米肉片好多汁，咁呢邊就特別好食。嗰邊就比較乾，因為嗰兩個餸都冇乜汁。西檸雞佢都冇乜汁，因為佢唔係好多汁嘅啫。我見佢整翻，可能不晒俾其他人。咁啊留翻呢啲晏啲整熱佢哋食，我諗應該好食，仲好食啲，因為啲汁佢撈夜埋嗰邊。OK，凌晨差唔多1點，再食埋下半場加埋葱。